快樂水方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進入新嘅紀元啦。我哋嘅目的地喺邊度呢？台北車站。好，翻返去呢個自己嘅酒店休息下先。係啦，幾開心嘅，即係有位坐。有啲原來冇位坐嘅，佢張票又話咗冇位坐就要企嘅。咁但係我呢個你睇下7車42號，咁就有位坐啦，好特別啊！嗰啲車，所謂風景實在太靚啦，都唔想走，但都要翻去買嘢，冇辦法啦。知唔知日本鐵道員啊？人哋日本 JR 列車咧，啲屋好似夾道歡迎我翻去咁，好明顯想趕我走啦。好啦，咁我都遲啲有機會就食下個便當啦，就咁啦，拜拜。